Hello，各位朋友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 Jessie Tarot。如果你係新嘅，歡迎你；如果係舊嘅，咁應該知道我琴日都做咗個 reading 咧，係一個整體運啦。今日2021年1月1號，咁啊為大家做一個愛情嘅運勢啦，就係做一個2021年你哋愛情走向會點呢？單身又好，有對象又好，結咗婚都好啦。冇問題嘅，咁我今日做個 prediction 啦，仲會加個 chance 嘅 reading 嘅。好啦，廢話少講，我哋而家開始啦。咁我哋洗牌啦，咁我今日有3副牌俾大家揀嘅。咁洗好牌之後咧，你哋就可以自己從你哋感覺去選擇啦。好，2021年嘅愛情運會係點樣樣咧？點樣走法咧？你同你嘅另一半係點樣再走落去啊？又或者未有朋友、未有對象嘅朋友，2021年又會係點咧？各位琴晚過得好唔好啊？我覺得琴晚係超級咁凍咯，好鬼死凍。係啦，希望你哋嚟緊2021有個新嘅開始啦。好，我哋洗勻啲牌先啦嚇。咁今日我用嘅塔羅咧就係叫做 Cecil Magic Tarot 嘅，咁就都係專注我用呢一副牌咧，就想睇翻你哋嘅愛情嗰邊啦，咁比較適合啊。咁除咗呢副牌之外咧，我哋有 Oracle card 啦。好，我哋首先洗咗牌先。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再另一副牌咧，就係Romance Angel Tower 嘅，唔係 Romance Angel Oracle card。咁其實呢副牌最主要目標咧就睇下你哋嘅感情狀況啦。其實嗰個人點解會出現啊？即係代表啲乜嘢咧？呢個 relationship。好啦，睇多陣，俾啲耐性啊！今日做 live shuffle，因為今日啲牌係少啲，冇琴日咁多啦。因為琴日我洗嗰個牌咧，即係個 tea leaf 都成600幾張，所以一定要預先洗咗牌先。好啦，每人一張。最後啦，我哋就揀咗一個 Numerology 嘅Oracle card 啦。咁其實都係想睇下佢呢一年有啲咩 advice 俾你咁樣咯。咁都係每個 deck 都有一張啦，每個 pile 都有一張。咁你見到啦，佢呢副牌都幾大嘅，對於我嚟講都算係爛去洗嘅。好。走埋添，唔好走啊！得啦。好嗱，而家咧牌就喺度啦，咁你哋可以自己去揀啦。Number 1、Number 2、Number 3係從邊度開始咧？呢度1、2、3開始嘅。好啦，咁你哋買定離手啦，快啲揀啦！揀完我哋就即將開始啦。Hello， 各位朋友好，揀咗 Pile Number 1嘅朋友咧，咁我哋而家開始啦，我擠去 Pile Number 1翻啲牌先。好啦，你係有呢個啦，咁我哋就睇下你有啲塔羅牌先啦。咁你有呢一個咧就係Knave of Wands，權杖隨從 ，Ten of Wands，Fire Sign Reverse。咁仲有一個叫做 King of Pentacle Court Card，Ten of Sword 劍十正位。嗱，呢副牌好得意嘅，咁咧係10同10啦 ，King 啦 Knave 啦。咁其實咧你應該咧係會有睇到一啲
其實你而家個感情狀況應該係已經係同緊有個人一齊嘅，咁就好，我會覺得係一個fire sign 啦，因為你個 fire sign 好重嗱，因為呢度有個 card 卡啦，就係叫做 Knave of Wands，咁其實佢應該係一個Sagittarius 人馬座咯。其實有兩個 card 卡啦，應該一個就係 King of Pentacles， 一個 Earth Sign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金牛座嘅人啦。咁其實你就除咗水象星座之外咧，就冇水象，但係有風象同火象星座。咁所以咧，你或者你嘅另一半咧，是但一個係太陽、月亮、上升星座入邊咧有fire sign 同埋一個 earth sign 嘅，咁同埋你哋係十一 pair up 啦。咁我覺得你如果睇咗呢個 video 嘅，應該自己而家係有一個 stable 嘅 relationships。咁但係咧，我睇埋你啲牌先。Forgiving and learning as you release and heal the past, you experience more love in your present moment。呢度有張牌啦 ，Oracle Deck a win-win outcome is forecast。其實好明顯，你哋兩個好而家應該係有一啲問題處理中啦，暫時係未有一個共識嘅。咁你哋而家就雖然你哋個問題咧，其實我當然係唔知你有咩問題啦。咁我都覺得應該係暫時都冷戰咯。又未到冷戰嘅，或者你哋都係諗緊，其實係咪大家都係適合彼此咧？我會覺得你哋而家係有啲嘢咧係傾唔掂，因為其實你都見到啦，forgiving and learning， 咁 must be either party 係做咗一啲嘢，令到大家有一個misunderstanding 喺度啦，應該係一個誤會啦。咁其實咧，佢都係建議你啦，有咩事，如果今年內真係好似我講嘅，會發生啲咁嘅事嘅，大家去一齊去傾下啦，希望揾到個雙贏嘅方案啊嘛，即係唔使話OK 我搞唔掂啊，分手算啦，即係唔使咁嘅。同埋我覺得咧，你哋應該係一個共識上嘅問題啦。我會覺得你哋咧應該係一段時間啊，可能係為緊住屋嘅煩惱啦。或者係結唔結婚嘅煩惱啦，即係要不就結婚，唔要就分手啦。又或者你哋可以有一個 next step 啦。你係想 move in together 啊，即係住埋一齊啊，定係正式結婚啦？或者你真係想租屋定買屋？我會覺得你哋係有一類似咁嘅問題係會未傾得掂咯。咁你話整體上係咪一個 third party situation？ 第三者咧就唔關事嘅，主要就係你哋相處之間有問題。有一方想咁，但係另一方就唔係，或者係一個冇乜講得好清楚，因為大家就可能話心照啦，你即係我咁諗，我以為你都係咁諗，但係其實就唔係嘅，你唔講我係唔知你點諗噶嘛。咁就係咯，咁我就會覺得你哋其實嚟緊呢一年咧，應該係進展到去結婚或者想住埋係有啲問題咯，又或者你哋已經係一個伴侶嘅話咧，可能你哋而家你都知道香港咩環境啦，可能會為咗前途問題咧都有啲拗撬。例如我想移民，你另外一個唔想，咁呢個都係問題嚟嘅。咁我哋有咩方法去 compromise 啫？咁我哋係咪為咗一啲咁嘅問題，要令到我哋真係即係就咁樣算數啊 break up 啊，就咁咧？咁當然啦，我哋有好多因素要考慮啊，亦都唔係話我哋講咁易。咁所以咧呢一方面咧，我覺得你哋要傾清楚咯。無論做咩嘢之前，你哋都要去諗清楚，計清楚自己條數。你想做呢樣嘢嘅時候，你自己有冇嗰個本錢去做呢一樣嘢？OK，有啦。咁跟住係點去 settle 呢啲嘢咧？係啦。咁所以我會覺得你哋其實已經呢一副牌 Power Number One 係你哋已經係一齊咗。咁你哋只不過係點樣去向前再行一步？而呢一步向前咧，係都幾苦惱嘅。對於你哋嚟講，係有啲傷心啦，係咯。咁其實係兩邊都覺得自己係啱嘅，但係就當然啦，冇一方係完全啱晒嘅。我覺得其實大家都要坐低傾下一啲方案咁樣樣咯。好，咁我幫你睇下啲 Charms reading 啦，睇下你有啲咩，即係個 Charms 啦，match 唔 match 到你今日呢個？
放大啲俾你睇下。Protected Moon 啦 ，in reverse 嘅一個 Wedding Rings，Initial T 一個 V， 呢個咧就係一個 Morganite 愛情之石，兩個十字架。嗱，其實咧我就會覺得你哋其實都真係想走入教堂㗎啦，應該就係想結婚嘅。咁當應該係結婚，你為咗一啲結婚時咧係煩惱緊啦，例如擺唔擺酒啦，而家疫情又影響到你個 plan 擺唔到酒啦，結婚之後住邊啦，我哋租屋啊、買屋啊，又或者我哋之後嘅發展啦，長遠計我哋係要去邊度發展啦，定係繼續喺香港啊，又或者係生唔生仔嘅問題，你哋都會嘈得一餐。其實我覺得你哋都應該係將要步入教堂，好快會結婚。嗱，當然啦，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所以未必係人人共鳴嘅，咁所以咧就 take what resonates to you 啦。咁我都覺得你哋係唔使驚嘅，少少拗撬冇問題，只要大家真心去溝通咧，你哋呢個 relationship 係 OK 嘅，係 protected 嘅，亦都係有宗教啦，或者有你嘅先人啦，係幫你。咁啊 initial 啦，可能你哋是但一個係 T 啦，是但一個係 V 啦。咁我亦都覺得可能你哋因為一啲事情嗌交，或者係有啲未傾得掂嘅，都可以留意下有冇事情係關於呢兩個 initial 嘅。咁啊 Moon 啦，咁就係唔係 in reverse，呢個係正位嚟嘅。咁其實都係暗示有一啲嘢咧，就係話有一啲 hidden 咗嘅嘢，你哋係冇攞出嚟講。其實可能係有啲誤會咯，我會覺得。Moon 卡咧，其實係有少少係憂慮啊、抑鬱之類啊，或者係有啲疑神疑鬼嘅嗰類咯，係有啲黑暗面。但係我只係覺得你哋係有啲嘢未溝通清楚啫，可能你哋大家雙方都有啲秘密嘅，只係有時有一個秘密你其實人哋根本唔想講佢咁，即係萬一即係只係你突然間知道咗呢樣嘢，可能你自己個心都好唔舒服。又或者你只係因為你知道咗你另一半有一啲秘密冇同你講，你係好唔開心，令到自己好煩惱，我會覺得係咁樣樣咯。咁所以其實你如果抽到 Power Number One 嘅朋友咧，今年整體上啦，感情運上邊咧都冇乜大礙嘅。其實最主要就係話，如果你已經係有伴侶嘅話咧，大家多啲去溝通下咯。係啦，咁我就覺得呢副牌咧，睇呢副牌嘅朋友咧，就應該係已經有穩定嘅感情伴侶啦。咁就多謝你嘅收睇啦！如果你係覺得resonate 嚟嘅，咁就麻煩可以like、subscribe 同 share 我個 reading 出去啦。咁我哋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都有一條 PayPal link 嘅，咁你可以課金㗎，等我營運落去，可以買多啲牌去做一啲唔同嘅 readings 咯。咁好多謝晒你啊！咁我哋去 Power Number Two 啦。Hello Power Number Two 嘅朋友，呢個就係你嘅牌啦。咁我哋睇下你有啲咩塔羅牌先。第一張Star Card in Reverse。跟住有一個叫做 Queen of Pentacle、Earth Sign Card card， 你有呢個Ace of Swords 正位，跟住有一個 Knight of Swords 風象星座，你有兩個 Card card， 有個 Major Arcana card 同埋一個 Eight of Swords 啦。咁首先咧，我哋就嚟睇一睇下你嘅問題啊！睇埋呢個卡先。Worth waiting for。咁呢個咧 ，Show the world the real you。得意啊！其實咧，你係而家就應該係 single 嘅。你應該係分咗手一段時間啦。single 咗一段時間啦，可能你甚至整個2020年都係 single 啦。咁就我覺得你係而家一段時間之後咧，你根本就已經 ready 去一段新嘅 relationship 啦。咁亦都係我覺得你已經有一個對象喺度啦。咁嗰個對象咧就應該係一個風象星座。而你自己本人咧，可能係一個土象星座嘅人啦，太陽、月亮、上升星座啦，有山、金牛、處女、山羊。你而家呢個 Queen of
Pinnacle 應該係一個處女座，可能你自己係一個處女座啦，或者個人。不過我覺得應該係你心儀嗰個人係一個風象星座啦，一個係 Knight of Swords 啦，咁啊包括呢個雙子、天秤同水瓶。咁呢個人咧應該就你想同呢個人發展咯，但係呢個你自己 ready 咗，但係呢個人係未 ready，而且我覺得佢會俾你個答案係 no。可能你係諗緊心大心細，諗緊同唔同呢個人去講你想同佢一齊，你係心大心細嘅，但係同時我又覺得你知道呢個人根本就未 ready。但係咧 Angel 牌都會話俾你聽啦，其實係 worth waiting for。咁啊，divine timing is at work in your love life。咁其實雖然呢一刻嚟得啫，就唔代表你同呢個人咧就冇偈傾嘅，繼續做住朋友先咯。咁其實show the world the real you 啦。咁其實嗰個人點解會覆你唔得咧？可能佢其實都唔了解你啦，或者佢只係識得你嘅好表面，佢唔清楚咯，未有一個好好嘅 understanding。嗱，如果你問我咧，我覺得你係想有一個新嘅開始，但係呢個人係未 ready 咯，你 ready 咗噶啦，反而係啦。咁啊，因為你其實 Star 卡嘅正位咧，其實我哋就代表話係一個療傷啦。咁點解我就會覺得你應該係 single 咗一段時間，就因為睇到呢一樣嘢啦。咁其實你仍然係對舊愛念念不忘，又或者咁樣講啦，你已經係 single 咗一段時間啦。你另外一個 scenario 就係話你係想翻出舊菜咯，咁但係舊菜個結果俾你嘅咧答案係 no 咯。咁其實 no 咧有好多個原因嘅，可能係佢真係覺得唔適合啦，又或者呢一刻佢真係冇辦法去兼顧愛情啦。如果你係想同嗰個人翻出嘅話咧，我就覺得佢又冇話好定唔好咯。佢係覺得你係值得去等嘅，因為呢個人都唔係一個，都係值得，呢個係值得你去等嘅人咯。第二就話 show the world the real you， 就係嗱，我唔知點解你同嗰個人 end up 係會分開咗，之前發生乜事我都唔會知啦。或者會唔會因為其實你好多嘢都隱藏咗，好多嘢佢都覺得就算同你一齊，你都冇 open 俾佢睇你究竟係一個咩人。佢仍然係覺得你係好多嘢都，或者係有啲隱瞞啦，或者隱瞞你嘅過去啦，或者隱瞞你某啲嘢啦。其實佢就係，就算佢嘅感覺係同你一齊都覺得根本唔了解你咯，即係所以咁樣咯。係啦，咁如果你係問緊舊愛嘅話咧，其實個感覺就係其實佢一啲都唔了解你咯。佢覺得同你識你嘅時候你係咁樣，但係同咗你一齊之後，佢發覺根本就唔係呢一件事，所以令佢可能就係咁樣嘅原因令佢走咗咯。嗱，如果係想去開始一段新嘅關係嘅話咧，咁我就會覺得。你仲要啲時間咯，嗰個人係未 ready 咯。同埋嗱，你見到啦呢一張牌咧，一個你見到佢呢度後邊仲有人，呢個人後邊咧有好多嘢，你可能係 third party situation 咯，或者其實你只係喺呢個人入邊嘅其中一個選擇咯。咁佢其實有選擇，佢未必選擇你。At this moment 或者2021年，或者佢2021年可以同第啲人一齊兜兜轉轉，覺得原來嗰啲唔適合，先揾翻你轉頭都唔出奇。咁呢一個，如果你係想同已經有一個特定對象嘅話咧，個情況就可能會係咁咯。你係仲需要等多一段時間咯。如果你係想話舊愛翻出嘅話咧，咁佢嘅答案咧係會係一個 no 嘅答案啦。咁但係唔代表
即係只係呢一年裏邊咧，係應該 low 咯，但係唔代表將來唔得啊嘛。咁其實我哋塔羅牌都係講個 overall energy 嘅啫，都係2021。咁可能翻出唔一定係即刻噶嘛，可能幾年後啊、10年後啊、5年後啊，大家成長咗之後再遇見，再覺得 click 都唔出奇。但係其實係 until 成你喺呢個時間，你可以都嘗試下認識新嘅人啦。如果你係 ready 去有發展呢個新感情嘅，可以放低個舊愛，睇下其他人咯。其實唔好咁執着於以前嘅嘢咯，你要向前行咯，要有新嘅發展。咁同埋唔好咁吝嗇啦。你應該多啲 open 你自己啦，咁同埋唔好怕俾人見到你真實嘅一面咯。唔好意思啊，咁你都唔使怕俾人見到你真實嘅一面啦。咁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個拍拖咧，其實咧係大家最好演技嘅時候。大家咧拍拖嘅時候係做男女主角嘅，因為咧永遠就係想做最好嘅嘢俾人睇，但係你就收埋晒最唔好嘅嘢。但係唔緊要嘅，一個人如果係真係中意你咧，佢係唔會介意去接受你嘅缺點咯。係啦，咁我哋就可以睇下你嘅 Cham reading 㗎。Tower 正位，車 zoom 近啲俾你睇下。Enough Ace of Cup 逆位 ，It is what it is。Healing，A clock 係時間啦。Divine timing worth waiting for，maybe 你係要等多一段時間啦。樹熊啦，樹熊你知唔知樹熊做咩啊？樹熊係攬住棵樹啊嘛，你而家隻樹熊喺度揾緊棵樹咯。咁就initial 一架車 move on， 仲有一個笑哈哈幾得意，係啦 Tower moment 啦。咁其實有時就唔好，即係有啲嘢過咗去就過咗去嘅。有時 Tower moment 令到你唔開心一段時間，但係 it's time to heal yourself， 你係要開始復原啦。咁我見到呢個牌都復原嘅，同埋 accept it is what it is。有時我哋就係要去接受現實，咁先至可以向前嘅。我哋要 move on， 我哋唔可以永遠停留喺同一個地方入邊。如果你係 looking for someone、expecting someone 咧，咁嗰個人咧，其實頭先 Angel 牌都會講咗啦 ，is worth waiting for。咁你係要有啲時間咯，去等咯。2021應該就你心儀嗰個就唔得噶啦。咁keep 自己開心啦，快快樂樂啦。咁就樹熊啦，即係其實如果你真係而家 expect 一個新嘅感情嘅時候咧，你係揾緊一棵樹，但係咧佢呢度都會講俾你聽，你寧願冇都唔好求其揾咯，慢慢再去揾咯，用啲時間去揾一個真係適合你自己嘅一棵樹。咁initial O 啦，咁留意身邊或者你自己或者你心儀嗰人係咪 O 啦，咁或者特別留意一啲有 O 字嘅人啦。或者一啲 O 字嘅場所啦，睇下喺嗰啲地方你會唔會揾到呢個合適嘅人啦。咁呢個咧就係你嘅 readings 啊，我2021年嘅 predictions。咁多謝你收睇啦。如果你中意我 readings 咧，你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and share 我嘅 readings， 同埋咧你可以想支持我嘅話咧，可以揾我做 private readings 啦。咁我個 description box 有我嘅聯絡方法啦。咁亦都可以課金啦，課金係可以俾我繼續營運呢個 channel 啦，同埋買多啲唔同嘅卡去做多啲唔同嘅 readings 俾大家嘅。好多謝你哋嘅收睇，我哋去 pile number 3啦。Hello pile number 3嘅朋友，最後啦，咁我哋就睇下你有啲咩牌啦。塔羅牌入邊，哇係 Three of Pentacles 正嘢啊！跟住呢個係咩啊？呢個係 Knave of Chances。杯隨從逆位，呢個係Chariot 戰車逆位，停滯不前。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Knight of Swords 劍嘅隨從。咁你呢度咧就有一個 Major Arcana 嘅牌啦。咁有兩個 Court card 啦。哇！睇嚟大家都好似好多選擇咁。Engagement 恭喜你喎，
Your love life is ascending to a high level of commitment。咁啊，living together 即係搬埋去住啊 ，engagement 訂婚啊，或者大家都認定咗啦，可以着手下一步點行。You are very close to achieve your goal。如果你係以結婚為前提嘅話咧，呢段感情咧，結婚為前提咧 ，you are very close to achieve your goal， 將會今年可以結婚拉埋天窗，恭喜你啊 Pile 3嘅朋友！因為我見到啦，你有一個 Three of Pentacles 啦，其實都係好甜蜜嘅，你哋大家仲係一個好熱戀嘅階段啦。每一日呢個人咧都好想攬住你啊咁樣啦。咁其實咧嗱，呢度有兩個牌啦 ，Court card ，Knave of Chalices 即係杯隨從啦，杯隨從就係水象星座啦，就係Cancer、Scorpio、Pisces、Cancer、Scorpio， 咁就係是但一個，即係嗰啲叫咩 ？Scorpio 係天蠍，跟住Pisces 雙魚。Cancer 巨蟹，咁佢咧就應該係Scorpio， 我有冇記錯咧？你等我睇一睇，我都要睇一睇，因為有時咧你啲牌你記埋星座咧，我真係有時係唔記得嘅。咁就係 Knave of Chalices 就係Pisces。雙魚座嘅人啦，所以咧可能係你本人或者你嘅對象啦，太陽、月亮、上升星座係一個雙魚座嘅人啦。咁另外一個 card card 咧就係一個Knave of Swords 咧，就係一個劍隨從。劍隨從咧就係一個風象星座嚟嘅，呢一個應該就係一個Aquarius 水瓶座，係啦。咁但係你有個戰車喺度喎。點解咧？頭先我一見到戰車就話停滯不前。嗱，戰車咧就係、如果佢正軌嘅時候啦，佢就會知道咗目標，佢就會向前衝，乜嘢都唔理嘅，見人殺人，見佛殺佛嗰啲。咁但係咧，佢而家 reverse 咗嘅時候咧，可能就係、佢有少少唔係好理性，唔識去收，衝得太勁。同埋佢係有一啲嗱，應該係兩個方向啦。如果佢係一個比較自信嘅人咧，佢就會覺得係我係最勁，你係唔可能抗拒我嘅，我做乜嘢都係啱，你冇可能會拒絕我，即係佢會係自大到咁。如果係另一方面，佢比較悲觀嘅人咧，佢嘅 action 就會係佢比較冇信心，就會覺得唉，你咁好，你點會選擇我啊？其實我見到你身邊都好多人好過我㗎，我都係算啦，唔好啦。嗱，所以呢個點解會覺得係一個延遲咧？其實我就會覺得係睇下佢個人係點樣樣啦。如果你係未有一個 relationship 準備今年嘅情況嘅話咧，即係嗱，其實應該係咁講。2021年，如果你係一個 single 嘅人咧，你將會遇到一個咁嘅人。呢一個人咧可以係兩極嘅，一係就超自大，一係就超悲觀。咁咧，佢最後嘅 result，你同呢個人咧係可以去更進一步嘅，亦都可以用以結婚為前提同呢個人走到最尾，係好嘅。呢個人出現係好嘢嚟嘅。咁但係你要睇清楚啦，你接唔接受到呢個人嘅呢一樣嘢咯？或者你見到呢個人嘅時候，你點樣 play 你嘅 game 咧？嗱，譬如果呢個人係極端方向嘅，即係好似狂躁嘅，即係覺得我係最勁，我最醒，你冇可能拒絕我。萬一你真係諗住玩下嘢，掉下去人嘅時候咧，你拒絕咗佢一次咧，佢唔會翻轉頭，咁個機會就走咗㗎啦。咁當然啦，我亦都唔可以話俾你聽，如果見到嗰個人明知唔啱嘅，你都要夾硬一齊，因為怕冇咗個機會而同接受一個咁嘅人啊嘛。性格係好緊要，你諗清楚你頂唔頂得順一個人係咁嘅性格，你就如果呢個人係咁嘅性格咧，你就一定係要就佢，佢係乜嘢都啱，你就唔可以違背，唔可以即係 reject 或者係覺得佢係唔啱，唔可以咁樣話佢。你接唔接受到一個咁嘅人先？嗱，你接受到嘅你咪 go on 咯。咁另外一個 scenario 就係遇到一個人，佢呢個人會默默喺你哋身邊，佢默默喺你身邊咧。
佢會係一個暖男嘅角色啦。咁但係咧，佢會係放然後縮，放然後又縮。點解咧？Lack of confidence 啊嘛，我哋頭先就講咗，佢係唔肯定，同埋佢有時佢個心係好中意你，日日都想同你一齊，但係佢又覺得自己配你唔起啦，好冇信心啦。可能呢個人本身咧，係一個比你年紀少嘅人啦，或者其實你哋同輩，可能係一個或者係背景問題啦。嗱，我哋成日上連登都聽到嗰啲咩公屋妹啊、私樓妹啊。若然你係一個私樓妹，係一個公屋仔，佢就會覺得睇你，即係你睇佢唔起，你唔會願意同佢嗌。又或者你係一個 professional 啊，你係一個好專業嘅人，但係佢只係一個普通嘅打工仔，佢唔係一個專業人士，佢亦都因為咁樣嘅情況下覺得配你唔起。嗱，其實你如果見到呢個人嘅話，你就真係又要考慮佢嘅性格，你接唔接受一啲冇乜主見，你話乜就乜，佢聽晒你話嗰啲人咧？其實我就會覺得你揾對象要小心啲咯。我就覺得要揾翻一啲你真係同佢相處舒服嘅人咯，唔係講條件啦，而係你哋因為生活係兩個人嘅事啊嘛。你日日對住呢個人，你真係要溝通到、相處到，先係最緊要嘅一件事咯。咁所以睇一個人嘅性格都好緊要。所以如果你而家呢一刻係 single 嘅話，2021年就會出現一個咁嘅人，一個其實睇你出現邊種咯，有兩種人會係咁樣咯。嗰個人係可能 control，一個可能係過分冇自信。咁佢嘅性格特質就會係咁咯，所以你就自己如果真係出現咗嗰個呢種特質嘅人咧，你自己就要諗清楚咯。咁其實咧，你會2021年會揾到一個啱嘅人啦，會同你一齊，最後可以有一個 happy ending，係啦。咁就如果你係單身嘅 scenario 就會係咁咯。如果你已經有伴侶嘅話咧，咁都唔使講啦，即係話 engagement 你都準備同嗰個人去拉埋天窗㗎啦。咁係咯，都係一個好事嚟嘅。不過就如果你問我咧，考慮清楚先，諗清楚先。其實我就會覺得結婚唔係一個簡單嘅嘢咯，其實係咯。我覺得如果結婚呢個真係人生嘅大考慮啊，要諗得好清楚、好清楚先好做呢一步。尤其是如果你太年輕咧，都又唔打算生仔女咧，我亦都覺得唔需要行到呢一步咁快。咁係啦。呢個咧就係 Power Number 3 reading。好，咁我做埋個 Chance reading 先。好啦，zoom 近啲俾你睇。Infinity 啦 ，Angel Wing 保護你，音樂又係 It is what it is。Anchor，Family，哇 ，totally rest on 嚟啊。A，L，呢個係咩咧？呢個都係 Morgan 嚟嘅，姻緣之石。Anchor，Music，Family，你有一個 number 5。嗱，咁我可能咧，你今年嘅5月份啦，5月份我會覺得係5月份咯，呢個5咯，又或者我會覺得係5月份。呢個人咧 engagement 我哋頭先見到啦，你都想定落嚟，想有一個 family 嘅，係咯。咁就其實
如果你問我嗰個人，你今年咧摩根尼姻緣之勢啦 Infinity 咧，其實呢個人係有無限嘅可能嘅，係多過可能 more than 我頭先形容俾你聽嘅嘢啦。咁呢個人咧，或者你自己本身都中意音樂嘅，咁同埋 it is what it is，咁就其實嗰個人咧5月份會出現，要唔要咧就睇你自己，因為我頭先都講啦，兩個人嘅性格係好極端㗎嘛，佢出現啫，係有個咁嘅機會俾你啫，你都要合得嚟先得㗎。你唔合得嚟夾硬就為咗有個人一齊而結婚都係麻鬼煩㗎嘛。呢個係 Angel Wings 啦，Angel Wing 係會係一個 blessing 嚟嘅，係啦。咁initial A 或者 L 啦，可能你自己啊，或者嗰個人咧係會有呢兩樣嘢啦，或者你自己做緊你公司啊，或者你見到佢嘅時候啦，會喺呢兩個。有呢兩個 initial 嘅地方會遇到呢個人咯，我覺得係5月咯。今年有機會結婚就恭喜你啊！咁就呢個就係 Power Number 3嘅 reading 啦。咁多謝你收睇啦。咁如果係講得準嘅話咧，咁5月份啊或者幾時都好可以留言俾我話俾我聽啦。咁就如果你中意嘅覺得 resonate 嚟嘅，咁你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個 readings 啦。咁亦都可以入去我description box 入邊咧有條 PayPal link 可以係課金俾我嘅，咁我可以買多啲卡咁樣啦，做更多 readings 俾大家。好多謝各位，咁我哋遲啲再見啦，拜拜。